我再講，我唔係嫌棄你跳唔到，我嫌棄你哋放棄。如果我跳舞跳得啲直好整齊，但係原來我俾人睇到我冇自信嘅，咁就不如唔好跳啦，就翻屋企啦。當我對你有期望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你係俾我力啦。佢咁消極，佢做咩要去啊？係啊，我諗唔明點解一個人去參賽，但係佢夠消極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有冇你會唔會消極啊？你去我會咯，咪係咯？係咪妹嚟㗎？老老實實。但唔會去質疑佢係咪妹咯，就係我會諗下究竟花姐想揀嘅係啲咩人？因為會唔會其實之前賽前有啲 tips 就係佢想揀一，但係唔成立啊！佢想揀啲消極嘅人咧，好奇怪地表現咁消極，你又好認真唱，佢就叫你揾唔到啱心水，好表現好消極，引起佢注意，佢就叫佢再表演多一次，嘥大家時間，睇佢再消極一次係咪咧？咁第二次有冇好過第一次啊？我結果呢個人係點啊？入咗圍定勾咗㗎？入咗嘅，有幾因為我咁嘅情況係入咗幾個都係消極，然後入咗啊？點解一個咁表現咁嘅人，佢唔係表現差，佢係唔想表現嘅人，但係入咗圍嘅？即係我哋喺後面睇啦，即係譬如有啲係個樣都 OK 嘅嚇，又或者唱都 OK 嘅，又或者係跳都 OK 嘅，但係反而能嚇，但係啲人係入唔到喎，咁樣咯。佢聲稱揾完會有效果嘅人咯，做效果 set 好晒，哦咁我明啦，所有嘢都係做效果，所以頭先嗰條友即係其中一條友話烏消極咁都係一種效果咯，我估得冇錯咯。咁但係對於一個譬如我講你雖然得一日時間，你都有認真咁嘅準備，你會唔會覺得其實好有啲唔公平嘅成件事？因為去之前你 suppose 你唔知噶嘛，你會覺得我嚟參選咪梗係要唱好我嘅歌、跳好我嘅舞噶啦，講好我嘅嘢噶啦，係咪先？正常係咁噶嘛，應該係嘛？聽講你好想參加全民造星喎，但係你未交表格喎。係啊。點解咧？點解而家唔交表格？點解未交啊？點解冇勇氣咧？唔知啊，總之驚驚地咯。你驚乜嘢啊？自己冇料扮四條嗰啲咯。驚冇料扮四條，你點睇咧？強你放心啦，冇料嘅話都會摟嘅。強你一個變態嘅人嚟嘅，係咪鬼上身啊？